大家好，今日係想講下有藝人被欺凌嘅事件。其實你同我都係純粹食花生嘅啫，只不過我覺得有趣嘅係網絡上其實係好得意嘅。當嗰個風吹邊邊呢，啲網民嘅留言呢就會吹向邊邊啦。就以陽性嘅藝人一直以嚟嘅經歷同埋網民對佢態度就知啦。一開始佢同佢嘅男朋友分咗手之後，網民就一面倒話佢好衰啊，講大話啊。咁然後去到佢生咗個女，又話佢哎呀貪慕虛榮啊，抵死啊。咁咧，然後去到佢第二個仔出世啦，咁佢話自己有老公啦。然後咧，啲網民就話：梗係冇老公啦！如果唔係你就攞你老公出嚟睇下啦。即係一直都會話佢。咁然後去到最近頂心頂肺事件咧，然後啲網民咧又話原來係咁嘅真相，即係要還佢一個公道啦咁樣。咁去到最近，佢話自己即係講返被欺凌嘅經過嘅時候，網民就一面倒去支持佢喎，話一定係被欺凌啦，一定係邊個衰啦，開名啦，乜。然後咧，中間咧就論咗好多，譬如其他嘅 YouTuber 啊，就俾人鬧啊，譬如李婉華啊、林子博啊，甚至係鄧兆尊咁樣。其實事情係咪我哋睇嘅咁簡單呢？其實我哋唔係當事人呢，或者我哋唔係當時嗰個群組呢，我哋永遠都唔會知道。即係我哋用一個外人去分析翻成件事呢，都未必係還原到個真相。但係即係當個風吹邊邊就留言支持邊邊嘅時候呢，咁就好有趣啦！呢個所謂嘅網絡嘅文化咯。有時呢，我都覺得呢，會跟車太貼嘅，因為我都試過啦。譬如見到一個 post 咁我留言好慘啊！你原來咁樣。後尾咧睇翻入邊嘅內容咧，原來係嗰啲叫做網絡潮文啊，即係一個網絡嘅人喺度作嘢，然後擺上去就話自己點原來係假嘅。當然啦，我唔係話即係呢個欺凌事件係假嘅，但係到底點解有啲人又會話嗰個人係幾好啊，好有正義感啊？有啲人又話佢中意教人做戲啊，好多事啊，老屎忽咁。當然啦，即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睇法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當睇一件事嘅時候，我覺得最好唔好跟車太貼咯。否則當真相出現嘅時候呢，可能我哋又要今日的我打到昨日的我咁樣咯。我嘅睇法就係咁咯。咁至於你話職場呢，係咪有一啲欺凌事件呢？無論係邊度嘅職場都有啦。我曾經遇過最誇張嘅係我喺一個小型嘅公司工作啦。咁然後呢，就有幾個同事呢，佢哋都做咗好耐嘅。咁有一日呢，佢就同我講話：你要問老細呢幾時出花紅啊？我話好尷尬嘅喎。佢話：你問啊，你唔問我哋就會杯葛你㗎啦咁樣。然後我就即係為咗即係喺呢間公司生存得好啲，我就去問啦。其實老闆呢都係一個好好嘅人嘅，佢都唔介意我去問嘅。只不過我覺得身為一員工去問老闆幾時有花紅分呢，就係一個唔好嘅態度咯。其實呢班員工呢，即係喺老闆背後呢，成日都
講老闆，又話希望佢快啲死啊乜乜乜，但係反而個老闆呢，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人啊，即係對員工係好好嘅。佢因為佢哋係做咗好耐啦，所以亦都唔會輕易被炒或者得罪佢哋嘅。咁啊睇下大家點睇啦，如果可以有更好嘅方法啊，可以留言話我聽咯。